大家好，又係我蕭源啦。咁啊，終於上晒今日嘅堂啦，非常之攰啊。咁但係都收到呢，就係今日最新嘅 oral 考試題目。咁啊，知道同學好心急噶啦，不如同你分析埋呢一題先好走，好唔好啊？係啦，或者同學即係全部湧翻晒入嚟。OK，請坐，請坐，請坐翻，坐邊度冇所謂啊。咁今日呢個題目呢，有少少難度嘅，係一個咩嘅題目呢？係同中國傳統文化有關嘅題目，就係古人重孝。下列哪一項傳統孝親行為更值得提倡？試談談你的看法。咁呢兩個行為咧，分別就係慎終追遠同埋晨昏定省啦。嗱，大家對慎終追遠可能比較認識，但係晨昏定省咧就唔知係咩。其實呢句説話咧係嚟自《禮記》嘅。咁呢句説話嘅意思咧就係凡為人子之禮，冬温而夏清，分定而晨省。佢所講嘅咧就係話朝頭早咧，我哋作為一個孝順父母嘅一個子女咧，應該係同父母咧打聲招呼向佢請安，講聲嗨。咁到夜晚嘅時候呢，就要係鋪下床單啊，侍奉佢就寢啊，咁樣照顧下佢啊，等等。咁樣做到嘅話呢，就叫做晨昏定省啦。咁而慎終追遠呢，就係嚟自《論語》嘅學而啊。咁入面所講呢，就係慎終追遠，民德歸厚矣。所表達嘅呢，就係話，當父母離開咗我哋嘅時候，我哋要好認真、好嚴謹咁樣嚟到去幫佢辦一個喪禮，幫佢辦一個喪禮。而我哋對遠古嘅一啲祖先呢，我哋都有一個虔誠之心嚟到去拜祭佢哋噶。咁大家睇落去嘅時候呢，發覺咦，慎終追遠呢係大家所認識，但係晨昏定省呢，又似乎好似唔係好知道係乜嘢。但係如果你而家知道係啲咩嘅時候，你到底會點揀呢？咁有啲同學呢，其實就會用生前同埋死後嚟到去分嘅。佢哋認為就係話生前嘅時候我哋要打招呼啊、照顧佢啊，咁呢啲係應該噶嘛嚇。咁到你死後嘅時候做啲咩，父母都唔知道噶啦。咁做嚟做咩喎？咁所以呢，生前嘅係最重要嘅咁樣。嗱，你咁樣講呢，冇問題，我絕對唔反對啊。咁啊有。其實佢都話咁講嘅，咁表達呢，有足夠嘅觀點已經可以噶啦。咁我試下嚟到去從另一個角度同大家分析一下，尤其是大家要花多啲功夫喺嗰個題目嘅解題方面嘅，真嘅。因為你如果解得準確嘅時候呢，其實好多觀點呢會自己跌出嚟㗎。嗱，首先第一樣嘢，我問一問大家，題目有冇講到話係邊個啊？有冇講到係咩年紀啊？冇啊嘛。咁如果佢冇講到咩年紀嘅時候呢，嗱，你留意，如果你係細路仔同屋企一齊住呢。其實喺技術上，你完全係可以做到同親人朝頭早請安打招呼啦，到夜晚嘅時候侍奉佢就寢啦。咁但係問題就係好似阿 Sir 咁已經搬咗出嚟住呢，其實好難實行，好難做到呢樣嘢。最多用WhatsApp 微信打下招呼。你話朝頭早真係要去打招呼，或者係夜晚要侍奉佢就寢呢，其實真係幾難做到嘅。咁我亦都有啲親戚移民咗啦。咁佢當然亦都更加冇辦法做到晨昏定省啦。嗱，以翻我爸爸媽媽為例，佢哋好後生嘅時候呢，已經由印尼呢翻去中國呢嚟到去讀大學㗎啦。咁所以基本上更加冇辦法做到呢個晨昏定省。所以大家留意清楚一樣嘢，就係畫面上晨昏定省，佢已經係定性咗我哋喺咩時間要做啲乜嘢，其實係具一個好大嘅限制性嘅。咁所以呢，似乎對好多人嚟講呢，都好難做到。好啦，咁講到嗰個叫做形式方面啦。嗱，你同父母同住，咁朝頭早你冇打招呼，夜晚冇侍奉佢就寢，但係你有煮到飯俾佢哋食喎。有買一件好暖嘅羊毛牌温暖牌羊毛內衣俾佢哋喎，咁我覺得呢個係咪或者陪佢哋飲茶啦？咁其實咁樣係咪已經表示到孝，而唔需要一定去打招呼同埋侍奉佢就寢？所以形式上呢，或者時間上，甚至嗰個環境嘅空間上呢，其實晨昏定省呢會比較多限制。嗱，大家睇新聞嘅時候都知道啦，譬如好多民工呢，佢哋每年春運嘅時候，佢哋呢先翻去鄉下一次呢。咁你話365日入面先翻去一個禮拜兩個禮拜，咁佢哋更加做唔到晨昏定省啦。如果你提倡呢一樣嘢嘅時候呢，其實嗰個現實考慮呢，個可行性其實真係唔係咁高。好啦，咁講到話慎終追遠呢，佢似乎冇講到話嗰個時間係一定幾時，咁多數係清明同埋重陽啦，但係都唔一定係正日嚟到去上山噶嘛，係咪？唔一定係正日上山嘅 ，OK 咁所以大家嚟到去做呢個慎終追遠嘅時候呢，似乎喺限制性呢比較細啲啦。咁而且再加上譬如話你屋企有陣時設個祖先嘅靈位喺度，咁隨時隨地可以拜祭，或者而家好流行網上拜祭。咁其實都能夠表達到我慎終追遠噶嘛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呢，其實慎終追遠呢嗰個形式或者各方面嘅限制呢，似乎比較細啲咁大家可以咁嚟到思考啦咁我哋亦都可以嘗試呢，從另一方面，我成日都教大家呢，就係從後果方面去諗。嗱，咩個後果呢？就係如果我唔做嗰樣嘢嘅時候呢，會有咩嘅後果？嗱，如果父母死咗，作為子女唔去辦嗰個喪事，唔去埋葬佢哋，唔去辦呢啲手續嘅時候，咁邊個做呢？係咪後果可以好嚴重嘅喎？係咪啊？
咁但係問題就係，如果你朝頭早唔同親人打招呼，去到夜晚嘅時候唔照佢就寢咧，其實最多屋企人都係嬲下你嘅啫。咁實際上唔會對佢哋構成咩實際嘅影響噶嘛。所以如果你要從個後果嚟到去着眼去思考嘅時候咧，你喺度發覺啊，慎終追遠咧，似乎咧比較即係值得我哋提倡嚇。咁當然啦，剛才只係一啲觀點啦，但係都證明咗一樣嘢就係界題好重要，同埋有陣時我哋留意到題目嗰個限制性啊、可行性啊、現實性啊等等呢啲咧，大家經常掛喺嘴邊嘅名詞咧，其實原來用喺我哋題目入面咧一樣可以用到嘅。OK。咁唔少同學其實有揀神分定性嘅，OK，咁我認為如果喺呢個今日社會入面咧，神分定性當然係大家容易做到啦。咁但係我就嘗試從另外一方面嚟到同大家分析，尤其是有啲同學好心急想知道點講啊等等，咁當係一個溫習啦。OK，咁考完之後呢，咁大家唔好諗咁多啦，係嘛？咁尤其是未考嘅同學呢，就更加應該要即係睇完個片嘅時候呢，咁應該多啲去諗下。咁你講嘢嘅時候嗰個邏輯性啊，或者考慮方面呢，就係足唔足夠啦，好冇？就係咁啦。咁我哋稍後會陸續繼續拍更多嘅解題嘅片段嘅，咁希望能夠等各位心急嘅同學可以馬上睇得到啦，好冇？咁今日上堂嘅時間到呢度為止咯，OK，係啦。咁有問題可以留低啦，咁我係蕭源老師，咁我哋下一個片段呢，再見你哋咯，拜拜。